多謝晒 Patrick Sir 邀請我哋，我同邦主其實我哋都係第2次嚟幫阿 Patrick Sir 唱歌㗎啦。好開心啊！今次難得佢哋兩位有時間過嚟。今日我哋嘅主題係 Patrick Sir 姊妹最愛音樂會。OK， 我想問佢兩個姊妹大家都知啦，好 friend 啦。你唔係姊妹喎。咁我想褪後啲講，所以呢句我褪後啲。OK， 咁我哋咧今次咧係嗱，我想大家聽住我講嘅嘢，因為我陣間我嘅問題咧。有獎嘅問題可能係同呢啲話題有關係嘅 ，OK。咁點解我會揀姊妹最愛呢4個字咧？其實咧係咁樣嘅，因為咧我哋咧阿幫主咧就會揀focus on 楊千嬅嘅歌嘅，咁而阿 Michelle 就 focus on 周慧敏嘅歌嘅，周慧敏嘅係最愛啦，而千嬅歌有一首歌係叫姊妹，跟住我諗埋一堆黐埋嚟講就叫姊妹最愛音樂會 ，OK。所以就係咁樣嘅原因啦。所以今日 Patrick Sir 都變咗係我哋嘅姊妹，一定好唔好？係好。希望大家中意楊千嬅同埋周慧敏嘅歌，好唔好啊？一間靜心聽我哋唱，多謝晒，多位嚟同場。我哋今日咧係分2個環節，梅花間。